大乘妙法蓮華經淺釋。觀世音菩薩普門品第25。大乘妙法蓮華經觀世音菩薩普門品淺釋粵語版說明。本經文內容已透過 AI 轉換為粵語版本，並嘗試使用 AI 粵語語音誦讀經文，力求保持經典原意。若有發音或翻譯未盡完善之處，懇請指正，亦期大眾諒解。編案1968年9月22日，歷時96日嘅暑期靈嚴講修班圓滿結束後，上人宣布休憩2週，隨後將繼續講解《妙法蓮華經》觀世音菩薩普門品。自農曆8月15、10月6日月圓之夜，上人於皎潔月光下開講普門品，直至農曆9月19、11月9日觀音菩薩出家紀念日，全品講解圓滿。休憩期間，上人曾簡述觀音菩薩神通妙用及感應事跡，令弟子們增進認知。今特輯錄上人當時開示，既符合歷史時序，亦助讀者培植對觀音菩薩之信心，勤加親近學習。觀世音菩薩在佛教中地位崇高。關於菩薩來歷，眾說紛紜，或為中國聖者，或云異國大士，有說男相，有稱女身。今當闡明，觀世音菩薩既非限於中國，亦不屬任何國土。菩薩法身盡虛空，遍法界，無所不在，卻不可執着。恆順眾生因緣，應以何身得道，即現何身說法，故無固定形象。觀世音菩薩隨緣示現，或現佛身度當成佛者，或現菩薩身度菩薩度眾生，乃至化現天王身等無量應化身。要言之，眾生應以何種身相得道，菩薩即現何種身相說法。菩薩廣行教化，先觀眾生根器所好，善巧接引眾生歡喜何法，即說何法，令其聞法歡喜而得道化。是故觀世音菩薩非男非女，亦男亦女，皆為方便示現。菩薩本體如如不動，與佛無異。況且觀世音菩薩久遠劫前早已成佛，佛號正法明如來。觀世音菩薩而家以菩薩身來教化眾生。喺佛教裏面，佢示現菩薩相；喺其他宗教裏面，佢亦會化現相應嘅形象。就好似有時會見到一位身穿白衣嘅聖者，喺其他宗教裏面被尊稱為聖母。其實呢位聖母係邊個呢？正正就係觀世音菩薩為度化嗰類眾生而示現嘅化身。菩薩以白衣形象出現，其他宗教稱之為聖母，其實係觀世音菩薩嘅慈悲示現，目的係要引導眾生發起善心。無論過程快慢，最終都會令佢哋明白佛法。等佢哋明白佛法之後，自然就會發菩提心。呢啲都係觀世音菩薩妙用無窮、不可思議嘅度生境界。講到觀世音菩薩呢個名號，觀係指能觀嘅智慧，世音就係所觀嘅境界。菩薩用佢嘅智慧觀察世間一切境界同音聲。呢啲音聲包括苦嘅聲音、樂嘅聲音、善嘅聲音、惡嘅聲音、好嘅聲音、壞嘅聲音。觀世音菩薩如實觀照世間種種音聲，並且隨緣應化。無論眾生祈求乜嘢，只要誠心向觀世音菩薩祈求，菩薩必定會滿其所願。經文講到一切眾生若干種音，菩薩悉知悉見。意思係話無論乜嘢聲音，觀世音菩薩都完全知道。點解？因為菩薩時刻觀察世間所有音聲，東邊有乜嘢聲音，西邊又有乜嘢聲音，全部清清楚楚。可能你會問，聲音明明係用耳聽，點解會話睇到聲音呢？普通人當然睇唔到聲音，但觀世音菩薩就係可以，就好似睇雷達咁樣。菩薩嘅智慧就好似精密雷達，每個眾生發出嘅心念電波，無論係乜嘢頻率，菩薩都接收得到。
呢個係其中一種解釋方法。仲有另一種講法，觀世音菩薩雖然話係觀音星，但其實佢嘅眼睛唔單止可以用嚟睇嘢，仲可以用嚟聽聲音。點解會咁神奇？因為菩薩早已證得六根互用嘅大神通。普通人如果精進修行法華經，達到法華三昧或者六根清淨嘅境界，都可以做到六根互用，更何況係觀世音菩薩呢？所以菩薩嘅耳朵可以用嚟睇嘢，又可以講嘢同食嘢；眼睛可以聽聲音，又可以思考。呢種六根互用嘅超凡境界，觀世音菩薩早就已經證得，所以先能夠真正做到觀世間音聲。世字包含過去世、現在世同未來世。觀世音菩薩能切見一切眾生三世因緣，過去種嘅因，現在結嘅果，未來得嘅報，如實觀照呢三世因緣之後，再因應唔同根基，施以相應嘅救度同教化。正因為菩薩以修行成就嘅大神通力救濟眾生，所以先稱為觀世音。或者有人會問，菩薩點解要理咁多閒事，日日夜夜觀察世間音聲，究竟有乜嘢用？其實係因為觀世音菩薩始終放唔低，放唔低你，放唔低我，放唔低所有眾生。佢看待一切眾生，就好似慈母睇住自己嘅細路一樣，就好似一位母親成日抱住自己嘅嬰孩。點解？因為放心唔落，觀世音菩薩對我哋眾生嘅慈愛正係如此。菩薩時刻關懷我嘅孩子有冇喊，我嘅孩子有冇笑，呢個孩子會唔會凍親，係咪肚餓，日日夜夜都喺度照顧我哋呢班小朋友。或者你會笑問，咦，咁菩薩咪成咗保姆？確實有啲類似，但係冇人會俾工錢菩薩㗎。呢個就係觀世音菩薩最蝕底嘅地方，正因為對眾生嘅大慈大悲放唔低，所以先要時刻觀察世間音聲啊！觀世音菩薩時刻照見眾生苦難，邊個眾生有痛苦，佢就去解除；邊類眾生有災劫，佢就去化解。正所謂尋聲救苦，只要你誠心念誦南無觀世音菩薩，就能逢凶化吉，遇難呈祥，一切所求皆得圓滿。可惜呢個微妙法門，好多人都不知曉，就算遇到最危險嘅時刻，都諗唔起要稱念觀世音菩薩聖號。其實就算喺最危急關頭，只要你記得起念觀世音菩薩，一身陷火海，火不能傷你分毫；二跌落水中，水不能淹你性命；三就算唔識游水，都會自然飄到淺水處。呢啲都係觀世音菩薩嘅靈感妙用。最緊要係你必須要有堅定信心，千祈唔好半信半疑。舉個例，假如你被困火場，雖然口念觀音聖號，但心裏懷疑，真係念幾句菩薩就會來救我？邊有咁靈驗㗎？一動呢個疑念，菩薩就難以施救，因為你根本唔夠誠信。相反，若能一心篤信，我誠心念觀世音菩薩，菩薩必定會救我脫險。就算遇到猛虎張開血盆大口要食你，只要你閉目專念南無觀世音菩薩，老虎個口就會閂埋，傷害唔到你。觀音菩薩就係有咁大威神力。菩薩呢個詞係半梵文音譯，完整嘅梵文係菩提薩埵。菩提即係覺悟，薩埵就係有情眾生。菩提薩埵嘅意思就係覺悟有情，令所有有情眾生都能覺醒。仲有另一種解釋，叫做有情中嘅覺者，即係眾生裏面已經開悟嘅聖者。所謂有情，即係指一切有知覺、有感受、有生命嘅存在，都叫做有情眾生。觀世音菩薩未成道之前，同我哋一樣都係凡夫俗子，但佢唔怕艱苦努力修行，最終覺悟成聖，成為有情眾生中嘅覺悟者。
而家佢用自己覺悟嘅智慧，反過來幫助我哋呢啲未覺悟嘅眾生，所以叫做菩薩。菩薩仲有好多其他稱呼：一、大道心眾生，因為佢嘅道心最廣大；二、開示開悟嘅聖者；三、有上士至高無上嘅修行者。喺成佛之前，所有菩薩都仲屬於眾生嘅範疇。不過佢哋係眾生中已經覺悟嘅一群，而唔係沉迷不悟嘅凡夫。迷昧嘅眾生遇到境界就執着，凡事睇唔開放唔低，而觀世音菩薩對一切境界都能看破放下，無所執着，所以能夠覺悟。佢唔單止自己覺悟，仲要幫助其他眾生覺悟，所以尊稱為觀世音菩薩。以上就係觀世音菩薩嘅大概含義。而家同大家分享一首讚嘆觀世音菩薩嘅偈頌：觀音菩薩妙難酬，清淨莊嚴累劫修。朵朵紅蓮安足下，彎彎秋月鎖眉頭。瓶中甘露常遍灑，手內楊枝不計抽。千處祈求千處應，苦海常作渡人舟。第一句，觀音菩薩妙難酬。觀世音菩薩嘅神通、智慧同善巧方便，全部都係不可思議。呢種奧妙境界，根本無法用言語完全形容。第二句，清淨莊嚴累劫修。菩薩咁清淨莊嚴嘅圓滿相好，係經過無量劫修行得來，唔係一世半世嘅功夫。佢生生世世修福修慧，先能夠成就咁圓滿嘅相貌。第三句，朵朵紅蓮安足下。觀世音菩薩雙腳踏住殊勝嘅紅蓮花，顯得格外莊嚴妙好。第四句，彎彎秋月鎖眉頭。菩薩嘅眉毛彎彎似新月，相貌極其圓滿殊勝。第五句，瓶中甘露常遍灑。菩薩手持淨瓶，裏面盛載甘露法水。呢啲甘露灑落眾生頭上，能令大家獲得清涼：一、消除災難；二、滅除罪業；三、驅除疾病；四、增長福報。遍灑嘅遍字，表示普遍無為，任何眾生有難，菩薩都會救度。第六句，手內楊枝不計抽。觀音菩薩手持楊枝，暫取甘露法水灑淨：一、魔障即時消散；二、災厄當下平息；三、一切恢復清淨。這支楊枝的威力，歷經無量劫都不會減退。第七句，千處祈求千處應，無論是一處眾生祈求；二、千處萬處呼救；三、百千萬眾同時哀懇。觀音菩薩都必定分身應化，令所有祈求者離苦得樂。第八句，苦海常作渡人舟。我們所處的娑婆世界，猶如茫茫苦海，觀音菩薩就像一艘慈悲寶船：一、晝夜不停；二、風雨無阻；三、普渡眾生；四、往來接引；五、永無休歇。觀音菩薩嘅神通妙用同相好莊嚴，真係講幾日都講唔完。不過我哋可以略知一二，對菩薩有基本認識，以後多親近觀音菩薩，學習佢嘅大慈大悲同普門示現嘅度生精神。講到呢度，等我同大家分享一個真實公案。從前有個商人，雖然經營各種生意，但非常虔誠信仰觀音菩薩，日日念誦聖號，禮拜供養，更精勤持誦觀世音菩薩普門品。有一晚，商人夢見觀音菩薩開示：你即將有長劫難，我而家傳你四句偈，你要記住：逢橋莫停舟，遇油即抹頭，斗谷三升米，蒼蠅捧不頭。說完，菩薩就消失咗。商人醒後將四句偈記得清清楚楚。有一日，商人運貨乘船去另一個城佛販賣。
船行江中突遇暴雨，船夫想將船停泊橋下避雨，商人突然想起逢橋莫停舟，立即命令船夫繼續前行。結果船剛離開，整座橋就轟然倒塌。如果當時停船，必定人貨兩失。商人當下感恩菩薩靈感，返到屋企，商人更加虔誠禮拜觀音。拜佛時油燈突然打翻，香油灑滿地，佢即刻想起遇油即抹頭，馬上將地上嘅油抹到自己頭上。夜晚瞓覺時，突然聞到血腥味醒來，發現太太被人斬首，血染床鋪。商人立即報官，但外父外母反指佢謀財害命。縣官審案時，正想判罪，突然大批蒼蠅聚集筆頭。商人驚呼：蒼蠅捧筆頭都應驗，於是將菩薩四句偈前三句告訴縣官。縣官聽後覺得靈異，唯獨斗谷三星米未解。經過參詳，明白一斗谷得三星米，即係有七星康，推斷兇手可能姓康或名七。果然查到有個叫康七嘅人，審問下發現佢同商人太太有奸情，原本計劃殺害商人。當晚康七摸到有油嘅頭，以為係女人，商人抹咗油，就殺咗冇抹油嘅太太。真相大白後，康七伏法，商人深感因果不虛，於是放下萬緣，出家修道。由此可見，只要誠心信奉觀音菩薩，遇到災難時必定能得到感應救度。相信各位對觀世音菩薩普門品都相當熟悉，因為觀世音菩薩係大慈大悲嘅聖者，同我哋眾生特別有緣。講解普門品有10種殊勝因緣，今日先講第一種，藥珠因緣。藥即係藥黃樹，古時有個樵夫上山砍柴，擔柴去佛宅賣時，遇到位大夫，大夫發現柴擔中隱隱放光，就買咗返去，打開一睇，原來裏面有棵藥黃樹。從此無論咩病，只要用呢棵樹輕輕觸碰病人，即刻藥到病除，救度無數眾生。珠就係如意寶珠，能夠滿足一切善願。一想食美味佳肴，寶珠即刻現前；二想着華麗衣裳，心念一動就有；三需要精美房舍，夜宿過後自動消失。所有供給都恰到好處，唔會不足，亦唔會浪費。寶珠細細粒，隨身攜帶非常方便。可能有人會問：咁如果想求姻緣得唔得？呢個問題真係考起我啦。總之寶珠就係能夠隨心如意咁解。普門品嘅功德就好似藥黃樹同如意寶珠：一、消災除病如藥黃樹；二、滿願如意似寶珠。但要注意嘅係：一、唔係今日念聽日就見效；二、要先打好修行基礎；三、要日日誠心持誦；四、等觀音菩薩認可。就好似起樓要先打地基，平時唔用功，臨急先抱佛腳係唔會靈驗。只有長期虔修，先能得到藥黃樹除病、如意珠滿願嘅殊勝感應。有人會話佛教要學嘅嘢實在太多啦，又要念靈嚴咒，又要持大悲咒，而家仲要念埋普門品，邊有咁多時間啊？其實唔需要特別多時間，只要你每日少瞓1個鐘，少講啲無聊八卦。佛教叫中學子，即係將無用嘅穀學中走，咁樣就可以騰出時間來做功課啦。如果你心諗我冇乜所求，又冇貪嗔癡，使乜念經啊？咁當然可以唔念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將來可能會遇到困難，想求觀音菩薩幫忙，就應該趁早多學佛法。佛法就好似大海咁浩瀚，你連一滴水都未飲過就嫌多，其實按自己能力學習就得，需要幾多用幾多。佛法取之不盡，用之不竭，最緊要係盡自己所能來修持。所以話，正因為普門品好似藥黃樹同如意珠咁殊勝，先至要同大家講解。第二個意思叫做顯密。
顯係明顯，密係秘密。意思係話，你誦持觀世音菩薩普門品，有時會得到明顯嘅感應，有時會得到秘密嘅感應。明顯嘅感應，即係人人都可以見到，人人都能夠明白。就好似觀世音菩薩救護眾生，普門品上講，切入大火，火不能焚。楞嚴經裏面，觀音菩薩講述耳根圓通時，亦都提到火不能燒，聖火真空，聖空真火。舉個例子，如果你喺屋企外面突然起火，或者隔籬屋着火，呢個時候只要你一心相信觀世音菩薩，能夠誠心念誦觀世音菩薩聖號，真正有信心嘅話，就算隔籬屋燒着咗，你間屋都唔會有事。不過呢個一定要係意外，而唔係故意。如果你特登放火，想試下間屋燒唔燒得着，咁就一定燒。點解？因為你係想試驗觀世音菩薩。點解要試驗呢？就係因為你嘅信心唔夠真切，所以先至要試下。就好似你識個朋友，想知道呢個朋友對你係咪真心，係咪拾金不昧嘅好人。於是等呢位朋友嚟嘅時候，就特登將500蚊跌喺地上，又唔睇住佢。如果佢唔係好人，就會執起呢500蚊拎走；如果佢係好人，就唔會拎走呢500蚊。點解你要試驗你嘅朋友？就係因為你對呢個朋友未夠了解，仲未知道佢係咪真正嘅好人。經文講到念觀世音菩薩，切入大火，火不能燒。你唔信，想試下到底燒唔燒得着。如果係咁你對觀音菩薩根本就冇信心。既然你冇信心，觀音菩薩都唔會理你咁多閒事。你燒自己間屋，咁你燒就燒咯。你想跳海，話我切入大水，大水所漂，即得淺處。我睇下得唔得淺處。你用試驗嘅心態嚟推測觀音菩薩嘅神通妙用，咁觀音菩薩都唔會理你呢啲閒事。點解？你根本就冇信心，所以如果你對菩薩冇信心，佢係唔會多管閒事。咁喺無意之中，隔籬屋火燭，你用真誠心念觀音菩薩，呢場火就燒唔到你。你有心去試嘅，咁就係對菩薩唔相信，所以係唔可以試驗。你話咁我唔試下，點知究竟係真定假？你知係真又點？你唔知係真又點呢？你知嘅話，一日都係要食飯着衫先至可以生存，咁你又何必多此一舉？明顯係個個都知。譬如你隔籬屋間間都燒晒，而你間屋就係唔燒，咁咪係顯。個個都知。嗰個人念觀音菩薩有感應，佢信佛真係有啲妙處，有感應呢啲就係顯。